5月19號星期一朝頭早7點9，歡迎翻到嚟萬科投資頻道。比特幣4個鐘圖表咧，我哋琴日 update 嘅時候就大概喺一個咁樣嘅低位嗰度嘅。咁啊，見到個價格咧，隨後係重上翻晒所有嘅 EMA 線啦，亦都見到埋呢個動能指標咧係再一次向上升啦，再加上個波幅率指標咧喺個低位度咧係見到向上嘅一個嘅擴張啊。咁啊，當然咧，當我哋見到個波幅率指標咧向上擴張嘅時候咧，就已經係依一個咁樣嘅時候啦，去到差唔多成個 range嘅頂部啦，跟住然後咧有些許嘅一個大型嘅comeback 啦，跟住又彈翻轉頭啊！目前嚟講咧，叫做係收緊喺個高位嗰度嘅，咁啊，只要個價格咧仍然都仲係堅守緊所有嘅 EMA 線最高嗰條 EMA9啦，咁啊現時嚟講係104300蚊，咁就係會係繼續咁樣向上望嘅，而且留意埋呢一個舊底嘅一個嘅頂部105700蚊左右啦。如果能夠見到咧喺呢一日嚟講咧係升穿企穩嘅話咧，將會 confirm break out 一個大型嘅呢個嘅區間咧，然後會係繼續咁樣向上望嘅。好啦，係咪一貨現時嚟講呢個動能指標向上升緊，波幅率指標向上升緊，仍然都仲有向上望嘅空間嘅 target 就係以前講落嘅106500啊，或者109300啊呢啲咁樣嘅位置啦。咁啊，另外嚟講咧，如果要向翻下望嘅話咧，我自己就會留意翻條 EMA9嘅，咁啊104300蚊，剛好都係搭住咗呢一陣嘅頂部啦。但係見到個價格咧係跌翻落嚟，收翻低呢一個104300蚊，收低個3兩支蠟燭嘅話咧，將會判定呢一個係一個大型嘅頂部，一個假嘅突破，然後會回翻落嚟較低嘅位置啦。目前嚟講嘅話咧，我認為4個鐘嘅圖表咧仍然都仲有上望嘅空間嘅，似乎都仲有一波向上望嘅升勢啦。好啦，咁去到日線圖嚟講，亦都係啦。咁啊，一直都同大家講呢條 EMA9咧，每一日都有 follow 嘅，就係咧至少都要見到條 EMA9咧，真係收低過嘅話咧，我哋先至可以喺日線度長期少少嘅圖表咧，係開始向翻下望嘅。咁啊，見唔到咁嘅情況發生啦，一直都仲係堅守所有嘅 EMA 線，仍然都仲係保持緊向上望嘅態勢嘅。動能指標再一次見到係向上交叉啦，咁啊見到個價格咧係彈翻轉頭，條 EMA9啦收喺個高位嗰度嘅 target 就會啱啱講過嘅。係啦，呢一個嘅頂部啦，106500啦，同埋109350蚊就係舊底嘅 all time high，咁啊突破埋嘅話咧，將會係創新高噶啦。目前嚟講呢個動能指標向緊上升啦，波幅率指標係收緊落嚟嘅，繼續橫盤向上望嘅情況咧係 likely 發生啦。EMA9現時嚟講係103350蚊啦，如果見到個價格收低過嘅話咧，先至會回翻落嚟望下邊啊，咁啊望翻10萬啊呢啲咁嘅位置啦。現時嚟講咧，仍然保持 EMA9 之上嘅話咧，都仲會係繼續咁樣向上望嘅。好啦，咁啊週線圖嚟講嘅話咧，咁就仲有幾分鐘，10零分鐘就收市啦。咁啊見到嚟講咧係繼續咁樣向上升噶，咁啊仍然咧都仲係保持緊向上升嘅態勢嘅，收高過所有嘅 EMA 線咧，動能指標向上升緊，波幅率指標向上升緊，週線圖仍然都仲有向上望嘅空間嘅。咁啊去緊個極端高嘅，即係較高嘅位置咧，貨個動能指標嚟講，咁啊小心喺呢一個舊底嘅頂部，如果遲遲都未能夠突破嘅話咧，有機會見到有一個阻力，然後開始有些許嘅回落嚇。咁啊畢竟已經喺個低位嗰度咧上到嚟依家。已經係第6支嘅蠟燭，1、2、3、4、5、6第6個禮拜啦。咁去到第7啊或者第9啊呢啲咁嘅禮拜嘅話咧，咁啊有機會係一個嘅反彈回落翻嘅一個嘅時間啦。目前嚟講嘅話咧，係留意翻條 EMA9 短期咧貨週線圖嚟講係94800蚊啊嚇。咁啊只要繼續堅守條 EMA9 嘅話咧，即係最都會係繼續咁樣向上望啦。又或者咁樣講咧，佢回翻落嚟嘅話咧，可以回到落去94500咧，都其實係唔出奇，都只不過係一個回調翻落去條 EMA 線，然後繼續向上升嘅一個嘅態勢嘅啫。好啦，咁以太幣啦，以太幣嚟講咧，我哋首先 follow 咗日線圖先。日線圖嚟講咧，有些許嘅一個嘅。有些佢嘅見弱啦，你會見到咧個價格嚟講咧冇好似比特幣咁樣咧升翻上個高位嗰度啊，咁就係喺個低位嗰度，反而都仲係喺條 EMA9、EMA200大概2440蚊左右咧，係見到喺個位置咧係徘徊嘅。咁啊曾經琴晚係跌低過啦，咁啊但係最尾都係收翻高嘅，咁啊仍然係保持緊向上望嘅判定啦。動能指標向緊下跌，波幅率指標仍然喺個高位度咧係向緊下跌嘅，繼續向下橫盤收窄嘅情況咧係會出現啦。一旦收低嗰條 EMA200、2440
蚊嘅話咧，會向下望條 EMA 21啦，咁啊2250啦，同埋2080蚊望緊呢兩個嘅關鍵嘅支撐作為咧，回調繼續向上望嘅好時機啦。目前嚟講，堅守條 EMA 2440蚊嘅話咧，將會保持繼續向上望嘅判定嘅，咁就係會係繼續向上望嘅話，就要望翻落去呢一個2720啦，同埋2900甚至乎3000蚊嘅目標價格啦。好啦，咁但係睇到落去呢一個周線圖嚟講嘅話咧，以太幣咧係剛好咧喺今個禮拜咧喺條 EMA 55咧係見到有拒絕嘅，咁大概係2580蚊左右啦。咁你會見到咧上個禮拜嘅頂部嚟講咧，亦都剛好喺成個呢一個跌勢嘅 Fibonacci 線中路嘅位置2785咧係見到差唔多嘅位置掂到，然後有拒絕落翻嚟啊。目前嚟講咧，仍然都仲係堅守緊條 EMA 21，咁就喺呢個位置係見到有承托又彈翻高啦。咁啊2330蚊啦，即係話咧只要繼續堅守條 EMA 21，甚至我最低望到落條 EMA 9啦，咁啊大約2110蚊之上嘅話咧，我仍然都仲係保持緊繼續向上望嘅判定嘅。畢竟呢個動能指標係上緊嚟啦，咁啊喺個中路嘅位置嘅啫，波幅率指標咧係落緊嚟嘅，咁啊仍然向上橫盤收窄，向上回調嘅情況咧係繼續發生嘅。咁啊留意一下呢個 EMA 9啦，最低2110蚊，收低過嘅話咧，我會判定翻呢一個係一個大型嘅頂部啦，然後會回落翻較低嘅位置啦。否則嘅話咧，堅守條 EMA 9嘅話咧，我會係繼續向上望嘅。一旦能夠收高埋條 EMA 55，大概2600蚊齊頭嘅話咧，將會係繼續咁樣向上望到嚟2750啦，甚至乎3100蚊啦，依兩個嘅目標價格啦。for 周線圖嚟講。SOL 啦 ，SOL 日線圖嚟講嘅話咧係做得好過以太幣嘅，咁就係，但係又未去到比特幣咁好啦。咁你會見到咧，琴日嚟講咧都有些許嘅上升嘅，咁啊回復翻即係回升翻晒，收復翻晒所有嘅 EMA 線啦嘛，條 EMA 9最高嗰條169.6啦，咁啊見到咧係收高過嘅，動能指標開始緩解翻向上啦。一旦見到埋有交叉嘅話，亦都會 confirm 埋個動能向上升啦。咁啊喺呢一個關鍵嘅支撐161、162蚊咧，係叫做咧係堅守咗一段嘅時間啦。咁就見到係有 bounce off 啦，有反彈啦，波幅率指標仍然喺個高位度係收緊落嚟嘅，即係話咧短期嚟講未必會見到一個好大型嘅升勢啦。咁我咧有機會依附住啲 EMA 線咧慢慢橫盤向上嘅情況咧係繼續發生嘅。咁啊短期關鍵嘅下望觀察點，我會留意翻條 EMA 200、EMA 21大概162蚊嘅位置啊，失守咗162蚊嘅話咧，我先至會係向翻下望嘅。否則嚟講嘅話咧，仍然堅守嘅話咧，將會係繼續向上望啦。target 嘅話，好似現時嚟講就185蚊啦，194蚊啦，甚至乎200蚊齊頭嘅目標價格。周線圖嚟講咧，今個禮拜咧係仍然都仲係堅守緊條 EMA 所有嘅 EMA 線咧，保持緊向上望嘅判定嘅，動能指標向上，波幅率指標向下嘅，繼續橫盤向上嘅情況咧係繼續預期會發生啦。咁就係條 EMA 9最低係落到去155蚊啦，只要堅守155蚊最低嘅話咧，我都會係繼續咁樣向上望嘅。咁啊最高嗰條 EMA 21剛好都係162蚊啦，啱啱講過咧係日線圖嘅一個關鍵嘅短期下望觀察點嘅，咁就係見到周線圖咧繼續收喺依兩個位置之上嘅話咧，都會係冇問題啦。繼續向上望到落去咧，依一個跌勢嘅 Fibonacci 線至少都望到195蚊啦，甚至乎200蚊齊頭嘅位置啦。好啦，去到最後嚟講咧，我哋 update 下依一個嘅USDT 穩定幣嘅市接率，有些許嘅變化啦。咁首先嚟講，周線圖咧就冇乜變化嘅，咁就係仍然都仲係保持緊一個向下走嘅態勢啦。咁啊，今個禮拜係十字，即係叫做係收喺依一個嘅位置冇乜變化。咁啊，但係都仍然係堅守緊所有嘅 EMA 線之下啦，動能指標繼續向緊下走啦，波幅率指標繼續咁樣收窄緊啦，即係話向下回調橫盤嘅情況咧係繼續出現嘅。咁啊，下望嘅 target 咧，我會留意依一個小型嘅頂底部啦，大概4.4%啦。咁啊，再望落少少嘅話，就會係依一個關鍵嘅支撐，大概3.8%啦。咁啊，見到嗰個嘅 USDT 穩定幣嘅市佔率咧，繼續向下跌嘅話咧，亦都係代表住咧加密貨幣市場咧係繼續咁樣向上升嘅。目前嚟講咧，周線圖就係判定緊，或者叫做係指向緊依一個咁樣嘅方向嘅幣市，都仍然係向緊好嘅。for 周線圖嚟講啊嚇。咁啊，但係日線圖嚟講嘅話咧，你會見到咧依一個嘅日線圖嚟講咧，我哋之前講到咧喺個低位嗰度咧，見到係有些許嘅
一個即係以個波幅率指標喺個高位度回落啦，然後個動能指標喺個低位度上升咧，見到有些許嘅回調反彈啊。咁但係今日嚟講咧，見到嗰個嘅價格咧，再一次係收翻低條 EMA9啦，趨勢係再一次咁樣係向下望嘅。見到個波幅率指標咧繼續向下跌嘅話咧，即係話唔預期一個好大型嘅跌幅啦。摩咧可能喺呢啲位置繼續咁樣橫盤啦，落緊嚟嘅 EMA21大概係4.81%啦。咁就係佢繼續落嘅話，可能頂到落去呢一啲咁樣嘅頂部啦。只要個價格咧仍然喺呢啲位置繼續橫盤向下走嘅話咧，都會係判定咧USDT 穩定幣嘅市佔率咧向下跌，即係幣市嚟講咧，至少咧都會係橫盤，甚至乎咧係微微咁樣向上升啦。如果能夠見到個價格咧升穿咗呢一浸嘅頂部啊4.74% 開始向翻上走，試一試可能4.8或者4.94% 呢啲咁樣嘅關鍵嘅阻力位嘅話咧，見到呢一個短期嘅升幅嘅話咧，先至會判定咧加密貨幣市場咧有些許嘅回調啦，可能會 pull back 一大截少少啦。照目前嚟講嘅話咧，USDT 穩定幣市佔率咧日線圖繼續堅守條 EMA9 4.67% 之下嘅話咧，都係會保持繼續向下望嘅判定嘅，幣市仍然都仲係向緊上望啦，仍然都仲係向緊好啦。去到最後嚟講咧，我哋睇埋呢個比特幣嘅市佔率啦，日線圖嚟講咧，已經係連升咗幾日啦。今日咧，終於都見到咧係重上翻晒所有嘅 EMA 線啦，動能指標向上升，波幅率指標繼續喺個高位度收窄緊落嚟，繼續向上橫盤嘅情況咧係繼續發生嘅，即係話咧比特幣嘅市佔率咧回復翻向上望嘅態勢啦，即係話咧其他嘅加密貨幣咧嘅升幅咧或者叫做企唔企得穩咧係做得比比特幣咧係更差啦。見到埋個周線圖嚟講，亦都係一樣啦。見到個價格係重上翻晒條 EMA9嘅話咧，將會係繼續判定向上望嘅。雖然個動能指標喺個高位度落緊嚟啦，但係必須要見到條 EMA9 63.28% 係真係收低個企穩喺下邊嘅話咧，先至好開始向下望啦。否則嚟講嘅話，好似現時嚟講咧，繼續彈翻轉頭收翻高嘅喺個高位嗰度嘅話咧，都會係一直向上望嘅。咁就係即係比特幣嘅市佔率咧向好嘅話咧，就即係話個市如果回調嘅話咧，比特幣嘅價格會企得較穩啦。又或者現時嘅方向嚟講咧，比特幣加密貨幣市場上升嘅話咧，比特幣嘅升勢咧係明顯嘅，個價格升得多嘅，個 percentage 係高嘅。但係其他加密貨幣咧相反嚟講咧就升得唔多啦。好啦，今日嘅分析嚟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去到最後撳個 like 同埋訂閱個頻道，多謝晒。